嘅朋友、親愛弟兄姊妹，好開心！今晚咧就係阿成哥、黃永成弟兄咧就受洗。咁咧由於呢啲射燈咧，佢而家 upgrade 緊啊呢個殼，所以唔着啊。咁我見到咧，俾大家睇下成哥靚仔樣啊，即係唔可以黑掹啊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寧願係大家睇個 PowerPoint 會朦少少嚇，但係我希望咧大家睇到阿成哥嘅樣啊。咁阿成哥，我哋咧就係今日好開心啦！大家一齊有來賓啊，有啲老友記呵，令朗阿朗兄阿令朗嚟我第一次見好開心啊！咁咧，首先我哋就係想聽下你講見證嘅時候咧，就你介紹下自己先好嘛？因為有啲弟兄可能唔係咁熟悉。我叫黃永成，又名黃成，粵號咧大麻佬，花名叫黃老邪。係啊，我第一次聽過，我都唔知道喎呢個。犀利啊！我係一個點心從業員，即係已經係冇人請嗰種啦。大家知唔知有個好添啊？因為我哋對稿嘅時候，佢話我寫佢係點心師傅，佢話佢唔配稱師傅嘅，佢好叻㗎，要從業員。好。咁你點樣嚟到食福嘅咧？嚟到食福嘅咧就係咧，好坦白講嘅咧就多得咗華興。華興就係嗰位喺中間嚇。當我打電話嗰陣時，俾我叫我參加嘢就，喂我話我冇車喎，因為架車出咗事，賣都冇賣啦都。你唔使驚啊，我會叫阿拉佢車你啦咁。你話個地址俾我聽啦咁。咁啊去到我先知道咧就有仲有好多原我識得嘅阿強哥。咁啊跟埋啲我咁啊跟住車我去美景飲茶介紹我撞啱我哋識，咁幾好玩啦我諗。係喎，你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你信耶穌之前嘅生活同埋嘅人生嘅睇法係點咧？如果我信耶穌之前嘅人生咧真係一頭霧。點解咧？所謂嘅即係初頭仔嘅好多嘢都條老友同吹都要齊㗎嘛，我哋雖然係唔專業，唔係咁多，都專業有心。條老友嗰啲啊，梗係依家就冇啦，依家即係已經年齡大咗，更加冇咗啦。你對人生嘅睇法係點嘅咧？依家好似話嘅人生睇法就係一如我咯。咁你點樣信耶穌嘅咧？信耶穌咧就由於咧就嗰日咧就參加咩聖誕節做話劇，本應都唔係我做話劇嘅，咁啊俾Leo話試下啦嗰日捉咗我去做一個文士。文士見到大家左手邊好有型㗎，去做文士啊！左手邊啊，第一個啊。因為做文士啊嘛，強哥喺我身邊啊。全體就係咁。咁啲啦，大佬。係啊，嗰晚我記得啦，大家有相為證嘅，大家睇下。咁強哥話唔怕啦，佢就係企出嚟決志嘅。決志咗。係啦，阿強哥就喺側邊，阿強哥，咁我咧。跟住咧就點解要再深入啲信咧？就由於阿強哥即係2年來嘅，即係不停歡喜咁車我，計嘅車我翻隔離，所以我受到好大嘅感動嘅。我話呢回咧，見到嗰班姐妹嘅大愛無疆之後，係感動到我。哇！好似啲雨殘點嗰啲見皇帝啲對白嚟㗎。唔係見皇帝咁啦。萬福無疆啊！好。萬福無疆。咦？咁成哥，你覺得你信咗耶穌之後，自己嘅生命有咩改變咧？自己嘅生命咧真係好大嘅改變，即係好似話老友同吹嗰啲戒緊啲啦，心情係冇話以前咁即係苦悶啦，咁又多咗啲兄弟姊妹嘅同埋陪伴啊，幫埋成日解釋啊，中國話你要信真神啊咁樣，真神只一個得㗎啦，唔使信一個得啦。信一個都，咁我覺得就係個信多個都冇乜用㗎啦。信個真嘅。真係信啦，咁咪信咗耶穌咯。好啊。咁咧，我想
知道你信咗耶穌之後有冇翻教會啊？有嗱，即係翻教會不第二咧，就阿強哥真係不識不遠。係。咁啊，阿 Leo 又車我，咁啊，即係呢啲即係手又好，今晚真係好大嘅感恩，真係。係。咁啊好啦，到我自己亦都即係想了解多啲，咁啊我就步行咗去咗先途嗰個教會。即係你行路去先途浸信會，係。咁啊，去到啊 Leo 話：喂，使唔使我車你翻嚟？我唔使啦，我自己車。咁啊去到先途嗰度咧，就聽埋嗰華語啦，跟住又先到粵語啦，啲聽。冇嘢喎，華語都聽埋。冇辦法啦，即係學下啊嘛。冇嘢喎，咁送飯啊嚇！有。咁啊，覺得即係信咗耶穌係個人輕鬆咁樣。係。即係改變咗自己啦，唔使話自己好似頭先咁讀孤獨咁樣，好似即係讀錯嘅，好似係思過自己。嗱，成哥好開心同你上咗4堂嘅洗禮預備班。咁當中講嘅嘢你明唔明㗎？明，所謂咩3位一體、3體一位啊！我啲係啊，聖子聖靈啊嚇。係。咁啊，即係你明白係你同耶穌去認罪悔改，係啊，罪得赦免，係啊，耶穌為我哋死，3日復活，係啊。咁我哋信有永生，你明白嗎？我梗係信永生啦，唔係我點信天堂？好，拍掌真係。喂，成哥好開心，你明白所學習嘅。嗱，而家洗禮啦，咁多嘅朋友啊嘉賓喺前面啦，咁你有咩嘢想同佢講？洗禮之前啊？洗禮之前咧，我覺得即係周圍今日嘅弟兄姊妹，與我自己稱，我亦都希望弟兄姊妹在我洗禮之前嘅死咗。而洗禮後復活我咧就多多關照細佬弟兄姊妹，我望緊聖靈、聖子、聖父咁帶我早早就歸天國，站喺天父隔離嘅右邊。係。好。好啦，呢個洗禮咧有2部分嘅。嗱，其實咧阿成哥咧佢係信咗耶穌之後咧，參與咗好多嘅，同我哋一齊去探啲餐館啦，又咧最近同我哋去巴流嚟啦，落鄉報道見唔見到佢啊？佢同我哋一齊去12人嘅團隊嚇，咁咧就好開心嘅。咁啊有阿鐘哥啊，有阿強哥啊，即係好多嘅。嗰日我哋嘅隊長就係。但係戴頂帽好有型啊，米色帽嗰個中間啊。咁咧就係、咁而家咧就係、我哋洗禮嘅時候咧，就再問一問清楚阿成哥嚇。黃永成弟兄，你係咪接受耶穌基督為你嘅救主，向佢認罪悔改，求佢赦免你嘅罪嘅咧？係。好，你今日係咪願意喺眾人面前接受洗禮，公開承認與主耶穌同死同復活，並且一生跟從他咧？係啊。係，有你願意啊嘛？好。咁我哋咧就下一個 slide 咧就弟兄姊妹啦。請弟兄姊妹起立好唔好啊？因為咧我哋其實見到弟兄洗禮咧就好開心嘅。咁食福嘅弟兄姊妹同埋來賓都係你今日見證黃永成弟兄嘅洗禮受洗，是否願意愛護同埋扶持呢位弟兄嘅成長，喺以後團契生活彼此勉勵，互相守望呢？好多謝你哋，感謝主。咁而家咧我就好正式嘅，大家咧請幾多陣啫啊！黃永成弟兄，我再一次問你，是否承認耶穌基督係創造天地嘅主？為咗贖我哋嘅罪而受死，死後第3日復活。凡向他認罪悔改，必蒙赦罪，與神和好，並且得着永生。你係咪咁樣相信呢？係。好。黃永成弟兄，你既然已經向主耶穌認罪悔改，求佢赦免你嘅罪。
我而家奉聖父、聖子、聖靈嘅名，給你施洗。好，嗱，你揸住個毛巾先啦。你有毛巾啊？好啦。我而家奉聖父、聖子、聖靈嘅名，為阿黃成弟兄施洗。聖父、聖子、聖靈嘅名，感謝讚美主。我哋唱詩歌，我哋一同唱快樂日。快樂日，快樂日，救主世情，我最喜情啦，應得歡喜，這日永遠不能忘記。快樂日，快樂日，救主世情，我中最熱。咁我哋咧就繼續站啦。嗱，大家保持站，我哋為阿黃成弟兄有祈禱啦。請大家站啦。我哋合上眼睛，我哋一齊為阿黃永成弟兄祈禱。親愛天父，感謝讚美你，你揀選我哋去認識你，成為你嘅兒女。藉着相信主耶穌，我哋今天晚上好開心睇見阿黃永成弟兄，佢願意喺眾人面前承認悔改認罪，歸向你。感謝主耶穌你嘅深恩厚愛，你喺十架上嘅捨身，多謝你為我哋受死代贖，你並且3日之後復活。主啊，我哋而家受洗歸入與主你同埋葬同復活嘅時候，我哋有永生嘅盼望。願你藉着聖靈以後與黃永成弟兄同在，充滿佢，帶領佢，使佢能夠一生持守去信靠你，享受呢個豐盛嘅生命。亦都保守我哋在座目睹見證嘅朋友、家人，我哋嘅弟兄姊妹，真係都以愛去支持佢，彼此嘅扶持。願你嘅名被高舉，得榮耀。奉靠救主基督耶穌名字禱告。阿們。大家清楚。好，時間交俾阿朱迪發讀經啦。再一次